即係呢度嘢真係屙配飯，我家啲都係賺到自己人工幾百蚊咁就算嘅啦，咁啊死啊！一般咧，我哋會建議咧會買呢叫花翅。咁啊，花翅咧就呢邊咧就冇咗呢個硬骨喺度嘅嚇，同埋本身咧呢個青貝啦、銀身啦，咁變咗佢嗰個效果咧，落水嘅效果咧會有個染樣嗰個感覺會比較好啲。咁啊，啲鱗就比較少啲啦。咁點做法咧？嗱，通常咧我哋咧可以切呢個魚生咁啦，將佢起咗個肉出嚟。咁你當然啦，之前你可以最好就刮少少鱗嘅先啦。咁然後嘅話咧，嗱好似切魚生咁樣啦，幫佢起肉。OK， 咁啊，你就會見到咧，就係咁樣起咗塊魚肉出嚟啦，即係好似切魚生咁樣嘅啫。但見到呢塊魚肉，咁嗱，簡單做法好簡單啫。其實你本身千祈總之你唔好洗水啦，因為覺得呢隻魚肉本身咧就比較就咁樣咧會比較腍身少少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做法咧就係話嗱，首先會切到一條條嘅，你可以幼身啲。或者闊身啲，咁即係視乎你個大魚細魚嘅問題啦。咁切會點切咧？嗱，喺呢邊切會好啲嘅，因為如果你由呢邊切嘅話咧，個皮比較硬，一切落去咧啲肉會爛晒。咁喺呢一邊切咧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就翻切咗落去之後咧，先至切嗰個魚皮，咁樣就冇話切爛啲魚肉。因為魚肉本身咧會比較腍少少啦，切完之後嘅話咧，就會咧喺面頭咧喺呢個位置，即係唔需要太多啦嚇，咁樣啦，即係令希望啲肉咧係揦翻實少少嘅。咁啊，揦翻實少少，咁就已經足夠啦。咁然後咧，嗱，翻出嚟之後咧，呢一邊咧，你會見到嗱，咁樣就好完整啦，成排嘅魚肉喺度 ，OK。咁你見到咧，都會幾完整下嚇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有需要嘅時候嘅話咧，都可以喺皮嘅呢一邊灑少少。OK 嚇，咁然之後咧。成隻，咁我就會反正咧，將佢咧擺喺袋裏邊，咁樣咧就可以包住佢啦。OK，就可以攞落去冰咗佢啦。到時你用嗰陣時嘅話咧，就成個攞翻出嚟啦，就會成條咁樣用。魚肉調理㗎，同埋咧就係嗱啲魚肉咧就嗰次嗰陣時醃咗嘅，咁啊你見到咧都好實淨啦，而家都
非常之實淨。咁啊用咧，因為今日比較魚仔為主咧，所以嚟講咧就會剪細嚿啲，會剪細嚿啲嚟釣嘅。咁啊，勾魚肉嘅話，通常嚟講咧，剪咗之後嘅話咧，穿喺呢個位啦，勾出嚟，再喺呢度穿翻落去。